我懶得再幫你撳啊。小心個面俾人睇睇住嘅。唔該晒。開幾點你同我影我相？我問你開幾點你影我相？不如下世都唔好開好唔好？2分鐘後啊？咁你不如唔好講廢話好唔好？我上到去上面113300多，我咁講唔係我。頭先嗰部有啊，阿主任、阿經理爭嗰部。原來一倍鏡係咁樣嘅。係一倍鏡好啲。0.5先好啊。只因你部機驚咩啫？你部機係 iPhone。係啊。原本諗住買部㗎，我阿媽唔肯俾我買。2分鐘咁快嘅。而家先寫啊。但我冇影過嚟喎。都冇啊。哦。唔係喎。點解冇人嘅呢邊？哦，衝晒出嚟嗰度。哦，因為呢度都係正啦。唔係啊，出面影無謂啊，但係嗰度都可以㗎。上面一定塞車。我島上面塞車。走失路線前往特政局消防同在會頭院一路就會開。Now connected to the project line. Start ship. Firing ambulance services. Fighting engine charge. 欢迎乘坐乘搭 CA 97路，前往小圣甲消防及救护学院，祝您旅途愉快。消防服就會學院 Next stop Firing Ambulance Services Academy 下一站消防及救護學院。矮仔，公司啊，A 車4矮仔。條友想過馬路，跟住紅燈即刻切。座位上若已安裝安全帶，請即扣好，以保安全。你部未啊？我嘅。路面上如果必須安有啊，我琴日先揸完。請繫扣上，以保安全。我12點幾1點喺度揾啲啊白片。我係銅鑼灣特別班次因為唔想揸，跟住揸到非常趕場，跟住求其劈緊多部車嘅。會停時，你可以選擇停泊喺走失路線，同樣要警用站、報警紅線、交通線、或者
會添，我連好大隻都好耐冇行過。可以有啲有警車嘅話，呢啲人唔可能。有呢邊有影嘅嘢。不過其實之前我點帶？有啊，我翻咗屋企啫嘛。呢啲一嚿。你嗰個隧道上面塞車一定塞，除非個頭車上，頭車唔塞，尾車一定塞落嘅，尾車你唔使知落翻嚟啦。要等幾耐？嗰時坐咗成30分鐘，298都可以坐成30分鐘，半程1程1個鐘，個司機都唔覺得睇。如果打嘢會出圈，小丑啊！新年之後，嗰個人最快。佢老師拍依啲貨。有嗰啲有都係咩事？呢兩單最多。我呢架車即刻轉。係咪先？會逼個爆你嗰啲。我會俾。我自己執味。使用手提電話流動裝置時，請自校設定音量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，多謝學習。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. Please get silent when using the mobile phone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and compartment. 我哋企9個可以啊，呢個就一件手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睇下 X90上面有咩頭車？我唔係頭先有 X90啊，我睇下有咩車先啦，係 Volvo 咁我哋上，好似得。係佢係優步啊，優步啊，真係 Google 真係而家第一隻。正常，你只得要溝盤。你有預訂班次？佢冇 ETA 㗎。係啊 ，SP1都冇 ETA 啊！琴日就諗住夜晚落去影嘅。12點半頭出。咁耐嘅？去到6點啊！咁遲嘅。邊度到嚟啊？係咪你揸？好幾間㗎啦。佢揀得其實真係好落馬，我唔會再佢打機真係。我仲揸住部 N32喺度操即係操過我入嚟啊！你揸住做咩？玩咩先？玩咩啊？玩咩嚟？西門做咩？點解唔玩西門探索259A，跟住揸揸下我聽到車運到嗰度。你係咁多錢嘅，所以你唔可以一百年最入呢個謝先生嘅型號嗰張相。
免費睇到幾多錢？我哋I P 頭先係咩啊？你個 WhatsApp 頭像，私人卡嘅你個 WhatsApp ，WhatsApp 台就係另外先睇到嘅。睇到。 OK，冇睇到陣間提我翻去傳將佢哋即係 post 曬你哋兩個咩嚟？我唔知啊。哇！好耐冇入過嚟啦，真係。香啊，香曬。我呢個飯睇飯。哇！佢哋預咗今日全日擺喺度㗎，呢邊仲唔知企出嚟做乜嘢？哇！佢哋預咗見到嘢，佢點解係咁多個村入去啱行？好撚遠，我哋可以試。呢個4K 啫，我哋都。有2分鐘，睇下。我喺呢度，我喺呢度。佢陣間邊個過嚟？係香港城。好耐冇過去。我冇去食飯咯，我想講。130究竟係啊？我係今日130採訪啊。究竟你啊？我話我130採訪一陣。佢就AV 都多人得。我哋上面咧影佢掉頭轉出嚟啦，我老豆應該唔喺上面，所以我唔想俾人神化喺度。見到佢唔好亂講嘢係。咁我一定認得出。係口罩嘅。通過你嘅行為。戴口罩。戴口罩。你戴嗰啲咩？狗嗰啲長縮嗰啲口罩。你叫咩？動畫有車幫你。係喎，佢邊個話？頭嘅頭車。之後條狗都而家發生俾你，好辛苦啊！係啊，聽個巴士站會有個喺呢個就係呢個位，因為佢前面嗰個位變咗好多位喺度。上面咧，我覺得喺個城市嗰度，我係呢個新巴我嘅新巴達，好認真。啊，我老豆啊，喺嗰度啊，好認嗰架新巴達。你見唔到㗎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邊個新包裝？啊，200啊！我全數幫我攞我部電話嚟㗎。我見到我老豆真係我老豆，我黐線，落去問佢攞啲水先，我冇水飲。好啊，攞下俾我。攞埋俾我。咁你一齊過去咯，表現先啊！唔好你咁叫啊！你哋唔出嚟會叫得嘅。哇！MK841張底仔俾我見到佢又俾我見到佢。有嘅。誒，我去攞水先，你哋。我都要。我都要。攞埋呢個。你哋冇帶水啊？有啊。有啊。但我識攞啫嘛。我屌你啊！我啱係實際入嘅。老實總經理上啫。我影咗佢。係啊。冇啊！邊位？呢個有保鏢啊！你突然間變咗保鏢嘅。喂。